Hello，分享整花園呢條片終於都剪好啦，實在太懶惰啦。話說呢，我哋上年收樓嘅時候，呢一個就係我哋花園雜草嘅長度啦。你睇下 Tiger 見到都唔想行埋去啊。至於花園點樣整，我哋一早已經諗好㗎啦。我哋會鋪2/3嘅磚，留返1.5米乘3米嘅草地俾啲狗仔玩，所以我哋就 send 咗啲要求去本地嘅公司度報價，點知有2-3間公司報返嚟都差唔多成3000至到5000磅不等。所以我哋最後決定自己度尺買料，實行一手包辦，用同樣嘅價錢，唔淨止鋪磚鋪草皮，仲可以買埋材料，幫成個花園扮靚靚。喺條片最後，我會列返每個項目我哋用咗幾多錢，可以俾大家參考下。咁而家就先分享下由我哋收貨、自己砌磚、一手一腳揼 decking、買傢俬、佈置花園嘅過程，差唔多都用咗1個月時間。
陸續經歷咗1個月嘅時間，終於搞掂啦。而家就分享下我哋完成嘅花園到底係點嘅樣啦。後面我會擺返出嚟每個項目我哋用咗幾多錢，等大家可以參考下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